今日嚟到呢、順寧道場，收人順寧道450週嘅順興隆貴記豆品廠即整嘅豆腐花，咁入去試試。咁啊，食豆腐花之前，如果走堂就一定要同佢講，點解佢唔走？咁呢度有芥菜啊，呢啲嘢係，再豆漿、鮮豆腐。咁支張豆漿有外賣嘅，咁價錢30、22、17，唔同大細。咁靚豆腐花到咗啦。咁啊，試下聞下先。好香豆味。咁啊，食埋落去。因為我唔落糖，走糖水啊。咁食完味，咁啊好有豆味，好香好滑，咕一聲咁就煮咗口個。我呢個係熱嘅豆腐花，好好食，好香好滑，好有豆味。咁啊，我唔識講，不過真係好好食，真係好清香好味。咁啊，現場製造。好味。咁啊，香港唔知仲有冇其他啦。咁我呢度揾到長沙灣，咁仲有豆廠即刻現做嘅豆腐花。如果有嘅喺留言區留言俾我，唔該。食晒啦，好好味。下次試下佢嘅煎豆腐先。咁呢度有各類嘅豆腐製品啦。咁呢個大家食過話我知啊。拜拜。請記得訂閱分享。